好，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會講如我所欲也嘅。咁呢一篇就會係孟子講嘅一啲對話、一啲語錄啦。好，咁首先講少少背景先，好冇啊？孟子係咩家思想嘅表表者啊？就係儒家思想啦嚇。儒家思想有四大核心，就係仁，跟住乜嘢啊？義、禮、智。咁我以前間中學咧，嗰啲 house 名咧就係用仁義禮智嚟做一啲 house 名，咁所以我對仁義禮智係特別深刻啦。咁我哋嚟先睇下呢篇文章個中心思想個主旨係啲咩先，之後先嚟返啲語譯同埋修辭手法，以及後面嘅一啲論證手法嘅。好，我哋先講咗呢篇文章嘅中心思想先，係用魚同埋熊掌作比喻，帶出身同義嘅取捨啦。咁就講返捨身取義嘅核心思想啦，係關個義字事嘅。咁作者透過一啲嘅例子啦，去指出義係人都有嘅本心啦。人生嘅生死抉擇點樣揀啊？應該係以義為最高嘅標準嘅，咁就警告世人唔好見利忘義。見利忘義其實就係喪失本心嘅行為啦。好，咁我哋先睇下第一段，睇下孟子想講啲乜嘢啦。孟子曰：孟子就話魚係我想要嘅嘢，熊掌亦係我想要嘅嘢。如果兩樣嘢我唔可以同時擁有嘅話，我就會捨魚而選擇熊掌啦。咁魚同熊掌其實就象徵住呢個就係個修辭手法啦，象徵住捨身取義嘅，咁亦都係帶出本文嘅中心論點啦。用呢一句去帶翻出個中心論點啦。再繼續，生命係我想要嘅嘢，義啊，亦都係我想要嘅。咁所以就會見到呢句同呢句係同啱啱嗰句形成咗個對偶嘅。如果兩樣係唔可以同時兼有嘅話，我就會捨棄生命而選擇義啦。生命係我想要嘅嘢，然而我想要嘅嘢所欲，即係想要嘅嘢，係比生命更重要嘅，所以我就唔會苟且偷生啦。死係我所厭惡嘅嘢，但如果我有啲厭惡嘅嘢係比死亡更重要、更討厭嘅，即係故患有所不避也。所以有啲災禍其實就即係咩咧？即係危及生命嘅禍患，我係唔會躲避啦。即係即使死亡，我都唔會躲避啦，因為不義嘅行為係厭惡過死亡嘅，寧死不屈啊！如果人中意嘅嘢係冇比生命更重要嘅，莫即係沒有啦，沒有比生命更重要嘅，咁凡係可以生存嘅方法，點解唔用啊？呢個係第一個反問。再嚟，如果人厭惡嘅嘢冇比死亡更討厭嘅話，凡係可以躲避禍害嘅方法嘅手段，點解唔去做啊？咁所以你就會見到有第二個反問啦。咁啲反問，有咩用途嘅？考試會考㗎喎。咁我哋就可以講翻，可以加強翻個語氣啦，強調翻個觀點咧，亦都可以引起讀者嘅反思啦。好，我哋再繼續咯。由是則生而有不用也。憑住呢啲咁嘅方法，用呢啲嘅方法，則可以生存。有啲人又唔用喎。憑住呢一啲咁嘅方法，就可以躲避禍患。有啲人都唔會咁樣做喎。點解嘅？點解會咁樣做？因為人想要嘅嘢係有比生命更重要。其實係咁重複嘅啫。就係義比生命更重要，人所厭惡嘅事情比死亡更討厭，即係違背義
嘅行為係比死亡更討厭啦。唔係淨係賢人有啲咁嘅本性本心㗎，人人都有呢一種本性啦，知就即係他啦，咁即係個本性個本心啦。只不過係賢者能夠保存唔喪失呢一種本性啫，而係一個語氣詞嚟嘅，咁咪即係啫罷了咁嘅意思啦。咁所以我哋咁樣就可以 go through 完第一段嘅語義。咁所以我哋再講翻大概嘅意思咯。咁所以呢個咧其實主旨都有講噶啦，以魚同埋熊掌比喻生與義，指出兩者不可兼備嘅時候，就應該要捨生取義啦。咁所以呢一個位其實個論證手法就係用咗比喻論證啦。咁就以魚比喻生命，熊掌就比喻義啦。咁相同之處係啲乜嘢？嗱，考試問你佢點樣用個比喻論證，你就要答翻晒呢啲 point 出嚟嘅。咁點解會咁樣比喻啊？相同之處就係兩者我都會想要咧，魚同埋熊掌我都會想要咧，就好似生命同道義啦，大家都會想要，大家都會中意嘅。但係有個價值高低喺度嘅喎，熊掌應該係比魚更加貴啦，更加難得到啦。咁所以就更加貴重啦，就好似道義係比生命更為重要啦。咁所以可以留意翻啲 key points，兩樣都係大家想要嘅，但係有個價值高低喺呢一度啦。咁所以你背咧唔使死背呢一句嘅，你記得呢兩個 points 咁就可以啦，自己再嚟 elaborate 啦。好，咁帶出嘅道理係啲乜嘢咧？魚同埋熊掌都係想要嘅嘢，但係兩者唔可以兼得嘅時候咧，就應該要揀貴嗰一樣嘢啦。咁即係熊掌啦。咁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核心論點嘅第一個嘅核心論點啦。咁點解會用呢個比喻論證啊？個效果可以係點樣啦？就將啲咁抽象嘅嘢啊，去轉化為一啲易明易理解嘅生活例子去帶出。記住啊嚇，嗰樣效果你要講翻帶出啲乜嘢嘅，就係義嘅價值係高過生命嘅。咁所以就應該要捨生取義啦。好，除咗比喻論證，我哋仲有啲乜嘢？第一段段子，作者從正反兩面去論證義比生命更重要，而不義比死亡更加可惡啊！所以咧，大家咧就唔應該因為求生所以避禍而不擇手段嘅。好啦，咁所以啦，正反論證就係呢篇文章嘅其中一個論證手法啦。正反論證咁即係有正又有反啦。咁所以我哋先講正面先。呢一句我哋要背一背嘅嚇，黃色呢一啲都係呢一句就係用咗一個正面嘅論證手法啦。咁其實呢一句咧，只不過係語譯嚟嘅啫。人有比生命更想要嘅嘢，咁 which is 就係遵行道義啦。所以唔會苟且偷生啦。有啲嘢係比死亡更厭惡嘅，咁就即係違背道義。所以為咗堅守道義，有啲災禍即係危及生命嘅禍患啦，我係唔會躲避嘅，寧死不屈，即係唔會做一啲違背道義嘅行為嘅。咁既然有正就有反，咁反面論證其實係一個假設嚟嘅。假設如果人只看重生命，即係重視生命咯喎，淨係重視生命，咁即係唔做呢一啲嘢啦，唔想死啦，咁淨係會做啲違背道義嘅嘢，令到佢唔使死嘅，咁就會不擇手段，咁啊即係何不用也，何不為也，去保命避禍啦。咁點解用正反論證啊？效果就係推論翻人之所以不擇手段去求生，係因為心中有比生命更重要嘅底線啊，覺得義呢樣嘢係冇所謂嘅，所以寧願捨生取義，拎到多啲嘅外在物質啦。咁呢個我哋之後會再講嘅。咁就帶出孟子認為做事不擇手段係有違人嘅本心啦，從而確立義係高於一切，義係最重要嘅，係重要過生命嘅邏輯啦。咁呢兩句嘅 quote 都要去背一背嘅，因為考試就係會問你，邊幾句手法係用咗正反論證啊？
咁個效果又係啲乜嘢呢？帶出啲乜嘢呢？咁所以帶出啲乜嘢呢？係最要留意嘅。咁第一段嘅最後都講翻第二個嘅核心論點啦，就係本身嘅普遍性係人人都有啦。記唔記得呢一句？呢一句超級重要，唔該幫我背咗佢嘅。好啦，咁啊即係唔係淨係聖賢先做到捨身取義嘅高深學問，係每個人都具備嘅潛質啦。咁賢者同常人嘅分別係啲乜嘢啊？就係賢者可以持久咁樣保有呢一顆本心，即係勿喪，唔會喪失啦，唔會因為外力而動搖啦。外力係啲乜嘢啊？就係啲外在物質啦。佢哋可以堅守住自己嘅本心嘅。好啦，咁所以我哋繼續講第二段咯喎，咁我哋嚟解釋下先至去個段義啦。一簞置一斗羹，得之則生，即係一筐嘅飯、一碗嘅湯，得到佢哋就可以活下去啦，失去佢就會死啦。夫喝住，夫兒就即係夫喝啦，即係無禮咁樣嗌啦，喂，食啦你，以與之而俾啲食物啲人食。流浪者係唔會接受嘅，或者踐踏完啲嘢食，即係糟質佢哋，糟質啲嘢食之後先至俾人食。乞衣咧都不肖為然，不肖接受啦。萬鐘則不便，禮儀而受之。咁萬鐘係乜嘢意思咧？因為以前古代啲鐘係好貴嘅，咁所以萬鐘咧就即係優厚嘅人工，咁就即係俸祿啦。唔分辨，辨係通假字，通翻個辨啦，分辨個辨嘅。唔分辨啱唔啱禮儀就接受佢，呢啲咁嘅萬鐘對我又有咩好處呢？為咗宮室嘅靚，妻妾嘅侍奉，為咗我認識嘅貧困者得我與。咁得咧就係通呢個得啦，咁其實就即係感激嘅意思啦。為咗佢哋感激我，咁所以你就會見到咧，呢啲就係一啲身外物啦。咁你可能會話，貧困者得我與都係身外物，點解我會因為咁而做啲不義嘅行為啊？咁其實你就可以試下諗下啦，即係可能有啲高官本身咧，佢哋好清廉嘅，但係佢哋為咗要威，佢哋為咗可能鄉下有個親戚好窮，賭錢輸晒，佢想俾啲錢佢，咁然後佢就賄賂拎多啲嘅錢，然後就再捐贈俾一啲貧困者啦，咁佢咪威咯？咁但係呢啲明星其實都係身外物嚟嘅啫，咁所以就可以留意翻啦。好啦，我哋再嚟，咁佢就開始解釋咯喎，你就會見到，哇，鄉為生而不受，blah blah blah，鄉為生死而不受，咁跟住你就會開始見到佢解釋前面嘅嘢噶咯喎，用咗排比嘅修辭手法，因為你見到鄉為生死而不受，blah blah blah，鄉為生死而不受，blah blah blah，鄉為生死而不受，blah blah blah。係啦，咁所以呢個咧，我哋就係用咗排比啦，咁你就可以加強語勢節奏感啦，同埋更加條理啊，好有氣勢啦。咁所以啦，佢首先就係講翻宮室之美先啦，即係呢個嘅第一樣啦。鄉為生死而不受，以前寧可犧牲身體，即係死亡咁解啦，都唔願接受，即係都唔做不義之事。而家竟然為咗宮室嘅靚去接手去做呢一樣嘢。過去寧願死都唔願接受，而家為咗妻妾嘅侍奉而接受而做呢一樣嘢為之，即係做呢一樣嘢啦。過去寧可死亡也不願接受，咁其實同前面嗰啲一樣嘅啫。而家為咗我所認識嘅貧困者去感激我而接受，呢啲做法不能停止嘛。咁呢個咧就係所謂嘅喪失本心啦。咁所以呢句嘅反問咧，咁就同前面嘅一樣啦。咁所以如果考試問你點樣利用反問嘅修辭手法去帶出中心思想咧，咁所以你要記住背翻呢幾句先，然後語譯點解唔用點解唔做呢啲做法停唔停到不能停點嗎？咁樣
咁然後再帶出翻呢個，就我哋可以寫翻呢一段咯，就係捨身取義嘅本身唔係賢者獨有嘅，係人人都有。咁然後呢個嘅反問就係再帶出翻第二段嘅段子啦。咁第二段嘅段子係啲咩啊？一陣再講，我哋先講埋先。咁反問除咗帶出呢啲咁嘅意思，另外就係可以加強語氣，引起讀者反思啦。咁呢啲 point 要寫齊嘅，自己 mark 低佢啦。好，咁我哋再嚟睇一睇第二段嘅段意先。咁所以咧，首先係運用咗呢個對比論證啦。咁呢個論證手法咧，我哋後面嗰版咧都會講多啲嘅。好，先以行道之人同埋乞人寧死不屈啊，寧死不受嗟來之食為例啦。再論證人人皆有呢個羞惡之心，你睇又係人人皆有啦。咁呢個就係主旨想帶出嘅中心思想啦。再以咁樣對比翻有人，咁其實可以講是人啦，因為而家嘛，而家為咗 blah blah，而家為咗 blah blah，而家為咗 blah blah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咧我哋呢個位咧，個有人係邊一個有人咧？就係是人啊，而家嘅人啊。不辨禮儀接受萬中之口錄為例啦，批評人因受物欲同埋虛榮嘅誘惑啦，咁即係邊啲啊？可能會叫你舉例子㗎，咁所以一定要背咗佢啊嚇！呢3個 points 而失其本心啦。好，咁所以啦，我哋再嚟講翻多少少嘅論證手法先，就好似啱啱咁樣講嘅呢一個對比論證啦。咁所以行道之人乞人啦，就係本身未喪者，喺是人就係已經喪失咗本心嘅人啦。受萬中者就係啲是人啦，即係而家嘅人啦嚇。好啦，咁階層一個底層一個上層啦。咁行為表現係啲乜嘢啊？呢個我哋第二段主旨都有講噶啦，咁所以就唔再講多次噶啦。但係自己幫我作翻啲 notes 佢啦。咁象徵住啲乜嘢啊？就係人人都有捨身取義嘅本心啦，去證明翻義係高過生理生存嘅，貧困者都可以守住原則啦。咁講翻是人咧，就係諷刺翻啲是人啊，反而容易被呢啲物慾去蒙蔽啦，喪失咗道德底線啦，喪失咗本心啦。咁咧，所以咧，有咩物慾誘惑咧？呢3個 point 都要去記一記嘅，即係萬中口錄啊 ，blah blah，仲有虛榮心啊，希望得到人哋嘅感激啊，咁所以就可以記一記啦。1、2係為咗呢啲咁嘅東東啊嚇。好啦，最後仲有一個論證手法要講一講嘅，就係對比論證啦。咁其實主要都係圍繞住捨身取義嘅人，即係守到本心嘅人啦，同埋見利忘義嘅人，即係失本心嘅人啦。咁首先係利益價值嗰方面，一單字雖然數量好少，但係嘢食嚟個性命攸關啦。但係佢哋都唔會為咗拎啲嘢食做啲不義嘅行為嘅，都會捨身取義啦。相反啊，見利忘義嘅人，萬中好高人工，好多錢，數量雖然好多，但係明明係身外物嚟嘅啫。但係佢哋竟然為咗呢啲咁嘅萬中，為咗啲身外物去失本心啦，去做啲不義嘅行為啦。咁對佢哋嚟講，萬中係重要過個義嘅。咁對守本心嘅人嚟講咧，就係生命重要過個義啦。OK， 要義唔要義。好啦，咁喺時間反差嗰一方面咯，咁以前嘅人咧就係寧死不受羞辱啦，而家嘅人為咗虛榮而接受啦。好，記住翻呢2個 points。好啦，咁所以行為對照啦，就係啱啱講嘅義係高於生死啦。呢一邊咧就係見利忘義不辨禮儀啦。好，咁所以希望呢2版就可以帶到晒俾你如我所欲也嘅所有重點啦。